因乜解救譚嘉儀夜媽媽出現喺貨櫃場？知唔係因為佢呢晚為演唱會主題曲《Eyes on Me》拍 MV 咯。嘉儀唔單止染咗一頭金髮，服裝方面亦相當性感。睇嚟佢今次喺造型上都花咗唔少心機噃。喺眼妝啊，你會見到演唱會 poster 咧，都會係好 colourful，玩咗一啲好特別嘅眼。咁喺 MV 入邊咧，都會係好着重我嘅眼神，全程都要眼神。同埋今次咧，真係破天荒第一次拍 MV 係好多嘅跳舞。咁所以今次係真係一個好多嘅挑戰啦，同埋好新嘅一個嘗試嚟嘅。話晒今次都係嘉儀入行以嚟首次挑戰跳唱，普通喺地面行行企企已經滿足唔到佢，所以嘉儀決定向高難度挑戰，企上3層高嘅貨櫃跳舞啊！因為我覺得咧跳舞呢樣嘢係型，而我成日都覺得貨櫃係好有型嘅一件事，好多人去貨櫃場影相。跟住着到好耶咁樣嘅，咁陣間咧佢就會將我係吊上去，可能3層樓咁高，你要喺上面跳舞。咁你喺上面跳舞嘅時候咧，亦都即係有少少危險，因為都真係高嘅。其實你見到好高喎，係啊，咁所以都要小心咯。咁同埋另外一個朋友就好好嘅，阿 Tommy 哥佢又借啲啲靚車俾我去拍，因為佢就係我嘅漂移教練。你自己揸車？今次我未知使唔使揸，但係咧一定會有啲漂移嘅驚險鏡頭啦，同埋我會即係可能瞓喺個跑車上面好有型啊，又喺度擺下 pose，係啦，就係要你哋 eyes on me 啊！